Can you recheck the air pressure? Sure. 點啊？好痛啊！邊度痛啊？呢度啊，仲係好痛啊！我諗你唔係胃痛啊，可能係盲腸炎啊。咁點算啊？好似越嚟越痛咁添啊！好驚啊！唔使驚，唔使驚，我會喺度陪住你噶。Tina，佢 passenger 仲係好辛苦喎。你睇住佢啊，我通知機長睇有啲咩可以幫到佢。好啊。唔使驚啊，我哋好快有人幫你噶。咩事啊？放心啊，唔使驚啊，扣翻好安全帶先啦。小姐，你都扣翻好安全帶先。飛機幾時先到啊？我真係好驚啊！我唔想死住啊！我仲有好多嘢要做噶。我係 ISM Tina， 機上有乘客懷疑係急性盲腸炎 ，request medical assistant， 落地有人 stand by 喎。OK。個 seat number 係45 boy。今日天氣唔係幾好喎，會唔會有影響啊？放心，今日我 pilot flying， 我負責降落，應承你一定安全落地。咁幾時對你有信心嘅 ？Thank you, Captain. Tina say a passenger on board needs medical assistance. Send an 8-cars message to the company. OK. I'll get warming up. SR888咧會喺20分鐘後降落嘅。機上面有一位女 passenger 咧就肚痛嘅，咁 in-flight service manager 咧就要求我哋安排白車啦，咁你哋去預備下。嗱，仲有外出嘅天氣咧唔係咁好，航班嘅升降咧可能會有啲問題嘅。OK， 知道，小心啲啊！因為天氣嘅關係 ，SR888會遲啲先到。喺轉機方面對乘客會有影響嘅。Winnie， 你安排一下人先。係，阿 Ben， 我想你負責 special team。阿 Bell 同 Jenny， 你過嗰邊幫手。係。Peggy、Iris， 我想你過去 transit 嗰邊幫手。知道。唔該。白車準備好啦 ，AGCC 亦都準備妥當。架機一等落嚟，即刻接獲乘客，應該冇咩大問題。做人。雖然外邊天氣唔幾好啊，機長應承我哋一定要安全着陸噶吓，你都要叻啲喎，知唔知啊？飛流嚟嘅啫吓，冇事冇事，放鬆啲啦。點啊 ？Sam 啊，合約個客咧情緒好唔穩定，睇落好辛苦啊。我諗你哋落去俾啲信心佢，會有啲幫助。好啊，我同你落去。Sam，hello。係。Hello。係。我係呢班機嘅高級副機長，我叫 Sam。你好，我叫 Zoe。英文名都叫 Zoe。Hello Zoe， 唔使緊張，我哋會平安降落，然後會送你去醫院，你會冇事嘅，放心。唔知點解見到你之後，好似冇咁痛咁。慢慢唞。Thank you, Sam。唔該。Hong Kong radar solar 110, now approaching Noman flight level. 390, squawking 1234. Solar 110 radar identified from Noman, clear Noman. 1 Alpha arrival expect runway 07 left. There is going to be some turbulence due to the thunderstorm. I will add 5 to 10 knots in our approach speed and use the flat 25 for landing. Okay. Thank you, Captain. Descent checklist, please. Sure. 天氣真係好差嗬，不過架機而家定咗好多啦，唔使擔心。頭先個機長話會冇事噶嘛？睇嚟佢唔單止係一個好機師，仲可以做一個好醫生添，嗬。Flying heading 050, descend 3,000 feet. Call established. Samuel,
You promised the lady a safe landing, right? I certainly will keep my promise. Solar 110, runway 07 left. Wind 33020, gusting to 30 knots. Clear to land. Clear to land runway 07 left, Solar 110. Well done. Thank you, Captain.收到。咁我過去睇睇表句先。OK。我哋會幫你通知你嘅家人，同埋保管好你啲行李嘅。唔該你啊，唔使。機長，嗰陣點啊？仲有冇咁唔舒服啊？好好多啦，希望你快啲好返，繼續乘搭我哋 Solar Airways。多謝你啊！拜拜。哎，等。婆婆，你想用呢部機啊？係啊，我教你啊。好啊，呢部機好好噶，你想問嘅問題有專人答你，你仲可以見到個樣添。係啊，攞去個聽筒就得噶啦。你睇啊，係喎。聽咗啦。你好，有咩幫到你啊？嗨，呢個係我啊。婆婆有咩問佢啊？我問佢飛揚航空喺邊度啊 Hi, Zoe。我幫婆婆問嘢嘅咋。乜你認為你幫唔到佢咩？又係喎，唔好意思啊。我知啦，點都唔夠你早啊！5分鐘後 briefing 啊！喂，呢個阿蘇怡有遲到啊？啱啱啊，幫婆婆玩 headphone 衰咗啦。哇，又衰啊，又做法，佢嚟咗幫我哋頂唔少喎。唔好意思啊，我遲咗。唔緊要咧，揾位坐低啦嚇。好啦，而家我哋可以開會啦吓。OK， 大家留意翻啦，上一間嘅同事咧就將停車場漏水嘅地方咧 isolate 咗噶啦，咁我哋就要跟進翻維修部嘅同事睇下佢哋搞掂未啦。VIP 嗰邊有冇啲咩？今日下晝2點鐘，財爺會坐 SR886 班機翻嚟，然之後開個記者招待會，係咁多啦。咁大家都知道要留意啲咩噶啦。Mingo 有冇啲咩補充？仲有少少嚇。咁中美旅行社咧同我哋 book 咗2個 counter，咁尋日咧就唔見人，
咁啊，今日咧睇下有冇人去開，如果有人開，報告翻啦，好唔好啊？啊咁我一陣同 Maggie 去啊。唉，好。最後有一樣嘢咧，我想拎出嚟講嘅，就係咧公司嘅 facilities 咧，就係愛嚟幫助有需要嘅人，而唔係愛嚟俾大家玩嘅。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竟然見到有同事喺大堂玩緊我哋嗰啲 help phone。你知啦，嗰啲電話係愛嚟幫助啲有需要嘅人噶嘛。如果我哋拎咗嚟玩嘅話，咁嗰啲需要幫助嘅人咪唔能夠俾我哋幫助啦，係嘛？咁亦都喺度嘥緊我哋公司嘅資源㗎。Sorry， 我唔希望有下一次。我知㗎啦，唔好意思。喂，算啦，你仲未熟阿 Ruby 份人啫。你知啦，我 probation 又 postpone 咗，唔衰得噶咯。甜嘅。哇！喂，快啲通知清潔公司，叫啲人嚟執下個廁所先。我又去睇下。喂，唔使入去啦。call 人嚟執咧就包保死，以防 Ruby 嗰隻毒手啊！喂，你做咩啊？我去攞成方咯。立報紙啦，啲人睇完就掉噶。以防 Ruby 姐嘅毒手嘛，你教嘅，咁做包冇死啦。即係先生啊，你冇揾緊呢份報紙啊？啊，係啊，呢份報紙係我噶啦，裏邊有一份好重要嘅文件啊。係喎，俾翻你啊！我仲諗住攞去攞成方添。唔該晒你啊，唔該晒。唔好客氣。哎呀，對唔住啊，唔好意思。係，你真係唔記得我啊 ？Sorry。你1年前咧，我喺飛機嗰度肚痛啊！你嗰次負責揸飛機嘅，你仲走出嚟安慰我話會冇事，我真係冇事啊！哦，你冇事就好啦。我叫 Zoe 啊，英文名都係 Zoe。我諗你都唔記得噶啦。係 Zoe 你好。你係 Samuel 啊嘛？我點會唔記得？其實咩事啊？係啊，我而家喺機場嗰度做啊，就係因為上次嗰件事，我覺得機場啲人好好，好有人情味。我而家一份子啦。咁以後我哋有大把機會見啊。嗯。其實仲有一件事㗎。咩？對唔住啊。點解會喺你度嘅？應該係上次落機你同我 say goodbye 嗰陣跌咗嘅，我冇第一時間俾翻你，對唔住啊。不過呢個公仔都帶咗好多好運俾我㗎。嗱，好似上次肚痛又冇事啦，咁有一次咧，我掛住傾電話喎，一飆飆到出馬路，好彩架車喺我面前急停咋。仲有一次我又係袋住個公仔，睇你個公仔挨你度好啲喎。唔得。不過咧，其實點解上次你會袋住個公仔翻工嘅 ？OK， 個公仔其實我喺 Outport 嗰啲雜物攤嗰度見到佢幾合眼緣，我買咗嘅。咁嗰日就係因為有個同事佢揾緊個公仔叫做 Triangle， 咁我就諗住拎呢個俾佢睇下係咪咯。不過我諗人哋而家唔需要噶咯，或者人哋已經揾到個真真正正噶啦。咁好似同你有緣啲啊，嗬？但個公仔係你守護天使喎，嗱，你俾咗我啊？嗯。多謝。嚇！你住搬屋咁嘅？差啲唔記啊！我叻啦。點啊？行得未？行噶啦。其他人咧，佢哋唔嚟，個個都唔得閒啊。OK， 你同我講，你最想邊個嚟先？你咯。咁咪係咯，加你夢想成真喎，你想點啊？人講嘅。可以唔講㗎，行啦。
唔該晒 Raymond，拜拜 ，thank you，bye。你唔係啊嘛？人哋一出院就帶人哋嚟機場。咁你話機場對你嚟講係非常之有意義嘅地方，咁今日你出院咪嚟呢度賀一賀佢啦，好唔好啊？我知你講得啱，咁但係都唔使一出院就嚟呢度啩。因為今日係非常之有意義嘅一日嚟噶。首先我哋喺機場認識啦，又喺機場度開始啦。咁我覺得今日嚟到機場，決定嘅終身大事最適合不過。咩終身大事啊？我唔知你講咩喎。可能求婚。我知道呢對戒指係你喺羅馬諗住買俾自己，但係後來就送咗俾大雄同埋叮當，而家又帶住佢兩個人嘅祝福翻返嚟我哋手上。我好想其中一隻可以托喺你右手無名之手上。你知唔知你講嘢好認真嗰陣，我成日都忍唔住笑啊！所以呢世都見到你笑，係我最大嘅幸福嚟嘅。呢世都有你陪住我笑，係我最大嘅幸福嚟嘅。咁你真係應承啊？唔得，都唔夠刺激。你嫁俾我啦，好嘛？我唔係要呢啲啊！咁你要乜嘢啊？你嫁俾我啦，好嘛？我要啲更加刺激嘅。我哋嚟到呢一步已經好刺激噶咯，你仲要啲咩刺激？我驚我頂唔順噃，我年紀大噶喎。咁啊 ，OK， 我哋牽埋眼，嗯，一齊數1、2、3。嗯，如果天上面有隻飛機飛過嘅話，就係 yes 啦 ，OK？ 由1數到50，一定會有，好唔好？唔得，一數到3。OK， 你等陣先。各位鐵鳥，呢度係我嘅地頭，希望陣數3聲，你哋搵一隻是但幫我忙。我哋經歷咗咁多嘢，冇理由過唔到呢一關嘅。嚟，牽埋眼啦！1、2、3。搞掂！個天都幫埋我咯 ，Thank you，Thank you。唔該晒。喂，幫手啊，大佬啊！咩嚟㗎？大狗啊！咁大盒嘢嚟㗎！喂，我俾位澳洲寄過嚟俾你嘅 ，sorry。哇！睇下，快啲搶！喂 Bella，喂 ，Bell 點啊？喂，首先要恭喜你呢個新郎哥，不過我呢個電話係揾新娘子嘅。OK，你等陣。喂，阿 Bell，你寄咗啲咩俾我啊？你仲未拆開嚟睇？你快啲拆！而家拆緊啊，好大盒啊！好靚咧！呢件婚紗我跟住你當日嘅設計嚟做㗎，件婚紗係我俾你嘅結婚禮物。我真係唔知講啲咩，我好多謝你啊 Bell。我同佢講爹哋媽咪同埋我一齊恭喜佢新婚愉快。喂，你聽唔聽到啊？不過話媽咪同爹哋恭喜你喎。多謝晒啊！係啊，仲有恭喜你啊 Sam 哥娶到個好老婆啊！我係好老婆啊 Sam 聽到啦，聽到啦，唔好咁大聲啦。Bell，一定要翻嚟啊！係啊 Bell，我哋婚禮唔可以冇咗你嘅，你一定要翻嚟啊！你放心啦，咁開心嘅事我一定會講翻嚟㗎。嗯。係好開心嘅，恭喜快，恭喜快！Auntie，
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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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你今日幾辛苦喎，做奶奶啦。你嗰度新好嘢啦。知啦，阿石到你哋噶咯 ，ready 未啊？但係 Bell 都仲未嚟，最衰班機 delay 啦。喂，阿 Bell 啱啱打電話嚟咧，話佢班機咧啱啱到咗，而家趕緊嚟。咁就好啦。但係時辰到晒喎，過咗吉時又唔係咁好啦，係嘛？咁開始啊，起 music。好。點解好似唔夾 bell 咁嘅吓？你放心啦，佢話咗你一定會嚟嘅，我哋行慢啲咪得咯。好開心今日可以同大家分享呢一個浪漫溫馨嘅時刻。有緣嘅可以做到夫妻，有緣嘅可以做到朋友，亦都係因為有緣，我哋先至可以今日聚埋一齊，見證呢一對有情人終成眷屬。選擇喺機場舉行婚禮，係因為 Sam 同 Zoe 嘅緣分都喺機場裏面成就，而我哋大家嘅友情亦都喺呢度建立。機場人來人往，佢哋嚟自唔同嘅地方，唔同嘅背景，係乜嘢令到佢哋可以成為最親密嘅人？係乜嘢令到佢哋擦身而過，成為陌路人？我自己認為呢啲就係緣分。機場就好似一個人生嘅舞台，每一日都上演唔同嘅故事，而今日上演嘅係一個浪漫愛情故事。喺呢一度，我哋為呢一對有情人送上最真誠嘅祝福。